大家好，今日唔係嚟驗樓啊，今日同大家開箱睇小米手機15 Ultra， 佢配置咗 Leica 嘅攝影鏡頭。如果有追開我片嘅觀眾都知道，我連續2集都講緊小米 SU7 Ultra 嘅跑車。對於網窮嘅我嚟講啊，50幾萬嘅 Ultra 跑車呢，暫時就買唔到啦。把心一橫，我同陳太呢，就買小米 Ultra 嘅手機啦。其實我一直用緊紅米 Note 系列嘅手機去拍片嘅。最近我部手機呢個記憶體唔係好夠，適逢我又達到1000個訂閱者，係時候諗下換手機啦。借一個機會喺度多謝一批新嘅 subscriber 同埋一直有睇我片嘅觀眾先，我會從內而外逐步升級一下拍片嘅質素，例如演說嘅能力啊、剪片嘅技術等等等等。嗱，講明先啦，我有正職㗎，拍片真係一份業餘嘅興趣，請多多關照啊！如果你哋買咗新樓要驗樓，記得揾我哋啦。今日我將會同大家開箱睇一睇部 Leica 手機有幾厲害。呢部手機堪稱為買相機送手機，我自己呢揀咗個頂配版本。對於我一個網窮嚟講呢，貴買平用，希望都可以用到佢幾年啦。因為我都買咗佢好到位嘅售後服務，除非自己大頭蝦整唔見部手機就冇得好講啦。Touch wood， 希望唔會啦。好，一齊嚟開箱。嗱，呢一個呢係買手機嘅時候呢，佢竟然送多個禮盒俾我喎。一陣間呢，同大家一齊開箱，睇下佢內裏有咩乾坤啊！嗱，之前咧買嘅時候開過一次啊，咁啊驗下有冇花啊賓咁樣，咁返到嚟屋企咧，梗係拍個開箱片俾大家睇啦。我自己咧揀咗部黑色磨砂閃面，佢配置咗一個紅色嘅鏡頭圈環，好精緻。小米 Ultra 15有咩賣點呢？佢係配上咗 Leica 1寸嘅主鏡頭啦，同埋2億像素嘅長焦光學變焦啊！原來包裝上呢配置咗一個透明嘅機殼俾你，不過我諗我都唔會用噶啦。但係呢，我發覺佢個鏡頭係冇保護貼嘅喎。咁我後期呢，一定會買返，買齊晒啲嘢呢先攞嚟用啦。好，究竟佢呢個套裝呢，究竟送咗啲咩俾我呢？等我同大家一齊嚟睇。咦，驟眼睇呢，有3件禮物喎。哦，下低仲有，係4件先真。呢盒最大係咩嚟嘅呢？一包嘢咁喎。好，即刻打開睇下。要暴力啲啊！等我試爛佢先得。哦，大家都應該睇到啦，係有個包嚟嘅喎，即係袋啦，環保袋啊！你打開個拉鏈，入邊有嘢嘅。
哦，原來可以攞出嚟嘅喎，攞出嚟有兩個，哦，原來係背包啊，有兩個肩帶，反埋佢出嚟，啊，幾精緻喎。我都抄咗好耐，揾唔到個米字喺度喎。我諗佢大批大批咁樣買返嚟呢，送俾買家啦。仲有啲咩呢？即刻插埋去俾大家睇。呢包咩嚟㗎？說明書㗎咋？仲有一盒喎，呢個呢？睇埋先，係咪鉛筆嚟嘅呢？阿姐，充電線仲要咁短嘅添。呢個呢？呢個我最中意噶啦，係耳機啊！一早知道佢有耳機啊！藍牙無線耳機，希望對於我嚟講呢，用得着啦。好，仲有一盒，呢盒呢聚手啲，有啲重喎。你哋估唔估到係咩啊？原來係一個水樽啊！哇幾精緻喎！入邊有聲嘅，扭開去睇下先。有一支飲筒喺度喎。咁打開呢一個蓋啦。支飲筒呢應該可以插入去啦，就好似我咁啦。扭返個蓋啦，可以啜啜嚟飲啦。不過我發覺都係冇米字喺度喎。好，呢一集嘅開箱片呢已經完晒啦。下一集嘅開箱片係 SHOW-7 Ultra 小米模型跑車，可能你哋都睇過，唔緊要，呢一次呢會拍得細緻少少。未訂閱嘅觀眾啊，請幫手 subscribe、like 撳埋個啷啷，再喺社交媒體度分享出去。如果你哋要驗樓，記得搵我哋啦。